係咁啊！而家呢個7月21號凌晨嘅12點正，咁啊喺個書展嘅會場出邊啦。咁啊，跟住往年咧書展咧就一班後生仔咧就一早嚟咗排隊㗎啦。咁而家我哋睇下呢個12點鐘，即係一班要通宵嘅人喺度做緊啲乜嘢啦。我睇下已經係人數大概咧已經有都過百人喺度啦。咁啊，的確比往年少，會唔會因為漫畫展呢個問題咧？咁你幾點鐘嚟到排隊㗎？5點幾啊？5點幾啊？咁就今晚諗住點樣度過啊？傾下偈玩啤牌咯。我哋以為因為今年咧有咗個漫畫節，所以咧就會冇咁多人去書展啦。點知夜一夜咧都有人排隊，而且晨早啊都有梅林例牌出現嘅情況，就係群情洶湧啊！人群同翻食 Q 玩碰撞嘅情形出現，似乎我哋真係睇少咗呢班未來社會主人翁嘅力量啦。今次嘅書展雖然都有好多人，但係我哋就發現咗一個現象，就係話因為有好多漫畫公司因為去咗漫畫節咧，所以冇參加書展。就算兩邊都去咧，書展嘅時候明顯縮咗皮，連攤位都細過人。老實講，今年嘅書展咧真係冇乜嘢好睇啦。見到啲咁嘅情景，我哋班製作大佬話冇嘢玩，所以諗住就咁算數咯。